點稱呼啊？你叫阿容啊？點啊，阿容？好奇怪嘅，主要就係最近身邊有個男仔啦，咁識嘅時候我都覺得佢幾高質啦，個人即係好多興趣都好夾咁樣啦。跟住後邊咧，我想講佢係嗰啲好搶嗰啲人，即係搶到係咧，可能我識咗佢第3日，佢叫我去 friend 嗰啲 dating 咯，即係講緊可能有個 friend 生日，跟住叫我過去咯。但係嗰度除咗佢之外，我全部都唔識噶。明白。但係呢個都唔係一個問題啦，即係我咧就同佢去玩啊，你當跟住咁啱咧見到佢個 wallpaper 係佢個 ex 咯，即係佢係分咗手冇幾耐嗰啲咧，我係覺得佢揾水泡咯，所以我冇話好理呢個人啦。但係咧佢係嗰啲咧會成日 send 嘢俾你，即係成日冇啦 send 咗相俾你啊，跟住你咧已讀佢又係咁揾你嗰啲咯，跟住完全唔知佢想點，係佢係嗰啲即係我同我 friend 去 shisha 嗰啲啦，跟住咧佢咧就有問我使唔使過嚟接我啊嗰啲嘢咯。明白。係啊。你本身點樣識㗎呢個人？呢個人點樣識啊？學校咯，你當學校，但唔同科咯，係啲 friend 嘅 friend 咁樣咯。哦，即係同一間 U 係咪？係。同一間 U， 咁佢就係唔同科咁樣就 friend 搭 friend 就識到唔同學系嘅人啦。係啊。咁你已知呢條友咧就可能係散咗1-2個月咁啊？冇幾耐咯，同埋我覺得我同佢個 ex 咧好多相似位啊。點樣咧？即係相似位係可能講緊着衫啲 style 啊，跟住髮型啊嗰啲咯，我覺得有啲似咯。但係最恐怖就係佢個 ex 啦，即係個男仔會揾翻個 ex 嘅，係啦，即係個男仔會同我講啦。跟住佢咧就話，咁我覺得好奇怪啦，我就覺得你分咗手就唔好聯絡啦。即係我覺得最好就係咁樣咯，一嘢撇清咗。咁但係個男仔唔揾佢嘅時候，個女仔會打電話俾佢嘅喎，跟住就會鬧個男仔咯。係啊，跟住個男仔又唔明點解咁樣咯，跟住近排個女仔仲要 block 咗佢咁樣。就咁聽落，呢兩條友係有啲藕斷絲連嗰啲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啊，所以我唔想插入去咯。但係咧，佢會成日約我一齊返學咯。係啊，嗰一種咯，即係我有養狗仔啦，跟住成日問咩幾時有得見佢哋嘅嗰啲咯。想上嚟玩狗鳥嗰啲人。佢又咪想上啩？我唔知啊，總之佢好奇怪咯。千祈。即係咧，我覺得異性朋友咧，即係我都算幾多男仔 friend，但係我唔會上人哋屋企或者俾佢上嚟我屋企咯。但係好似分咗手，好似1個禮拜都冇啦，終於無意中知道咗，即係佢會上異性屋企咯。跟住我就話你唔覺得好奇怪，冇啦上女仔屋企咁樣，但係問題就係2個都係一男一女咁樣。仲要單身咁樣，我覺得好奇怪。跟住佢就同我講咩，個女仔過咗幾日都出咗鋪啦。但係我覺得唔關事咯，而係好奇怪咯，上人屋企呢單嘢係感覺上係有企圖嘅。我個人係咁諗嘅。係啊，跟住佢仲會咧同我講話，好突然嘅，即係可能 send 一個 message 啦，跟住我就做緊 group project 嗰啲嘢啦，唔得閒睇啊。跟住佢突然間咩問咩冇嘢做，不如你同我講下，你覺得我點咁樣咯？嚇？咁撚戇鳩？係啊。好恐怖啊！跟住我同佢識咗冇幾耐啦，嗱我識咗佢1-2日都冇啊，佢擺咗我喺密友咯。跟住呢個都冇問題啦。之後你已經係綠色圓圈啊？係啊，但係我自己冇擺佢係嘅，但係佢有擺咯。跟住呢個都唔係個重點，即係個重點係佢仲會特登 po 我，跟住 tag 我咯。我唔知佢意圖係咩咯，但係其他人唔會咯，或者佢同其他 friend 出街都唔會咯。我唔知咩事咯。唔係佢咩原因會踢到你？你都要同佢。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同佢同一間學校啊嘛，咁我自己係會平時會去圖書館温書嗰啲，咁佢就會過嚟揾我咁樣咯。過嚟揾你，然之後就踢同阿容話温書了，又 at 阿容咁啊？係啊，類似咯，即係咧好恐怖啊！我覺得例如我最近唔舒服啦，跟住佢會自己帶褸俾我嘅咯，跟住我整親佢會自己帶膠布，我覺得有啲恐怖。同埋幾 chur 咯，即係 I mean 嘅 chur 係佢成日都問我咩幾時得閒可以同佢啲 friend 去玩咯，即係玩係純粹係真係可能食下飯嗰啲，但係我覺得好奇怪咯，咩身份識1個月都冇，勁恐怖咯。講真呢啲少少，其實佢唔係狗公咁簡單，佢係有少少恐怖情人嗰啲，我覺得係。我都覺得係啊，但係我覺得即係佢同我有 common friend 咁，因為我嗰個係女仔 friend 嚟嘅，咁佢係因為佢個男朋友同佢好 friend 咯，所以先識咯。主要好機緣巧合咁樣識啦，但係我覺得佢份人好 chur 咯，即係我係直接叫佢中央暖爐咯，有少少衰啦，但係我覺得你即係對人所有人都係係啊，
即係又唔可以講所有人嘅，我係直接有一次到我覺得呢個人咧好有問題，我覺得你分咗手冇幾耐，你又要 move on 又要停咁樣，我唔知你想點，好奇怪啦。跟住我咪直接同佢講，我覺得你份人好奇怪啦。跟住第一啦，無啦啦上到就屋企，我亦覺得好奇怪，即係我直接攤開嚟講。跟住第二啦，即係我同你唔係話好熟啦，你無啦啦又大嬲俾我又唔知乜咁樣，我唔知你嘅息路係點咯。跟住第三啦，我覺得你分咗手，即係你又要好似 flirt 我咁樣，但係你個手機又有第二個女仔嗰個 wallpaper 咁樣咯。跟住就再講埋就係，佢除咗到一個位係咧，佢而家係叫我同佢啲 friend 去 camping，但係咧係啦，但係個問題就係嗰度咧，除咗佢同我之外，全部都係情侶嚟噶咯。哦，係啊，跟住我覺得好恐怖咯，就係咁樣咯。所以我就唔知究竟應該要點做好。其實都幾明顯，真係要落閘噶咯。我當佢 friend 咯，其實講真，即係我唔會話好咩。你講佢？佢唔係啊嘛。好似揾水泡咯，其實。佢都幾明顯係想溝你噶啦。我係直接同佢講話，其實咧，我覺得你揾水泡呢個行為好 cheap 咯，但係你點揾都唔係揾我咯，即係我直接咁樣講咯。但係我覺得好奇怪。係。但我想講，我見到個觀眾話佢想食你咧，我想講咧係即係我有 follow 嗰啲類似賣 sex toy 或者酒店嗰啲啦，跟住咧個男仔就偏高嘅，咁有陣時即係搭車翻學啦，咁佢自己好好笑啊，佢自己手機唔睇喺度睇我手機，跟住喺度講話你睇啲咁樣嘅嘢咁樣講啦，跟住咧佢會突然之間會同我講呢一啲話題，我就同佢講你好黐線咯，你唔好同我講呢啲啊，即係咁樣咯。即係個男仔其實做啲行為係好 sweet 嘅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咪純粹想揾一個好似女朋友嘅角色對佢好咯，即係咁樣。哦，我想問你 follow 佢啲咩 sex toy 啊，嗰啲咩酒店嗰啲咧，即係純粹係學術性嘅啫。係啊係啊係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幾好。唔係嘅，純粹係因為之前咧有個 friend 生日啦，咁我識咗好耐10幾年嘅，咁佢一直都 A0啦，跟住我嗰陣時就諗咗勁耐買咩生日禮物俾佢係好 surprise 嘅，好想一嘢打我咁樣，跟住咪所以就 follow 嗰啲咯。哦，咁份禮物都送咗啦係嘛？係啊，送咗。好似但我而家諗緊究竟應該點樣對個男仔好咯，係咯。嗱，即係好老實講嗱，做 friend 咧，即係另一個人對你有感覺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冇朋友可以做，我覺得。佢好明顯就係想溝你，想食你，即係無論係約你去 camp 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去 camp 又好，咩上你度撚狗又好，其實好明顯都係想食你嘅暗示嚟嘅。咁好啊，好，唔該晒。嚇！拜拜。嚇！就咩？做咩啊？因為我唔識，我第一次 call 台，我唔知。係啊，你未講完嚇。你咁急做咩啫？嚇 ？OK。而家就係即係同你分析就係嗰個男仔啊！你嗰邊係咩聲？我想問。哦，佢哋啲狗仔飲水。哦，啲狗仔飲水。係啊，即係個水樽嗰啲聲。唔係，因為聽落係好似其他聲嚟嘅，係水。唔係啊，唔係。都係水聲。水聲嚟。真係。係水聲嚟嘅，係。係啊。咁樣。係。我好尷尬。咁啦，你而家有咩打算啊？你而家有咩打算？冇，純粹係真係，我純粹係覺得咧，即係我係同佢講話，即係講好，我覺得好奇怪咯。因為我自己其實都分咗手冇幾耐啦，我冇話好想去一段新嘅感情咁樣。因為我一開頭覺得佢當我 friend 啫，可能睇到新環境未話識到啲好 friend 嘅，但我後尾好似 over 咗咁樣咯。係。係咯，喂，佢好撚頸渴咩？而家應該冇嘅。你暫時有咩打算？會唔會就覺得俾少少息怒，就係話，即係我哋可能保持翻距離啊，或者係點樣？會唔會咁做啊？你覺得？冇咯，我直接拒絕晒佢所有約我，而家係咯，純粹係覺得奇怪咯，係。我覺得你可能要直頭係冷處理呢個人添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我覺得你再撲佢啊，再同佢咪喺圖書館啊，之後佢又嚟揾你咧，又一齊翻學啊咁樣咧，可能某程度上佢可能都接收咗少少假希望。我係冇同佢講話我係邊個咯。嚇！佢係咩啊？係啊，佢真係自己揾我咯。咁係，所以我咪覺得佢有少少恐怖咯。
係咯，純粹係呢個。我覺得你自己都意識到即係佢嗰個問題同埋佢嗰個恐怖嘅程度嘅，同埋你都有講，其實你唔想拍拖住，覺得佢即係未必太適合啦呢個人。咁啊，我覺得劃清界線其實都唔係話唔好嘅。你對住佢嘅話，因為佢開始有少少過火嘅行為。嗯，係咯，阿勇，喂，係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阿勇，拜拜。拜拜。